大家好，我係阿麥。今日去到一間新裝修嘅酒店餐廳嗰度食自助晚餐，而且而家咧係做一個聖誕嘅主題。最吸引嘅地方係有即蒸新鮮熱辣辣嘅龍蝦食啊！總共有成4款煮法嘅龍蝦可以食得到添，海膽魚子醬、紫菜塔河亦都有，煎鵝肝、火雞、燒乳豬。去到凍海鮮、蟹腳、麵包蟹亦都有啊！當然唔少得係有多款聖誕款式嘅甜品同埋即整嘅心太丸啊！而家仲做緊一個8折嘅優惠，帶大家去睇下先。大家睇緊嘅係阿米日常，記得 comment like subscribe 訂閱，撳埋隔離個鐘仔，同埋 follow 埋我哋 Facebook Instagram。大家留意，我哋已經開咗 Facebook，入邊有最新嘅資訊，記得 follow 我哋 Facebook，仲有 Instagram 啊！如果你係搭港鐵嘅話，就喺會展站 B1 嘅出口出到嚟，我哋沿住呢條天橋轉右手邊直行，就會見到萬麗海景酒店。入到去酒店喺大堂嘅位置咧，已經見到個聖誕裝飾啊，好有聖誕嘅氣氛。喺大堂行到尾呢個位置，就會見到樓梯又或者 lift，我哋上去一層就會見到我哋今日要介紹嘅 Food Studio。只係啱啱先完成裝修嘅啫 ，Food Studio 咧正式開幕。一入去嘅門口位咧已經有座位啊，同之前係唔同嘅。裝修同台凳咧都已經唔同晒啊，係更加有時尚感。再加上咧，而家做緊一個聖誕嘅主題，餐廳咧都有好靚嘅聖誕裝飾啊。成間餐廳中間嘅位置咧就係主要攞嘢食嘅地方，而圍住側邊咧全部都係座位嚟嘅。好快講下每一區食物嘅分佈。入到嚟呢個位置係最搶眼、最中心嘅區域，亦都係凍海鮮嘅位置。左手邊包括有刺身同埋沙律、cold cut，右手邊就係甜品。再直入嘅範圍就係各樣熱分嘅地方。自助餐係會包嘢飲嘅，有自己沖嘅檸茶，就喺一入門口嘅位置。熱飲呢，就喺座位區，分別有2個位置都有咖啡機。之後睇下有啲咩食。凍海鮮嘅區域有凍龍蝦、蟹腳、翡翠螺、青口、麵包蟹同海蝦，款式都好多啊！刺身款式都幾多，有5款，包括有紅蝦添啊！而且佢有呢個特別嘅菜式，係海膽魚子醬紫菜塔河，側邊呢就有啲沙律菜、沙律，仲有 cold cut 同壽司。甜品區有 gelato 嘅雪糕，有4款嘅口味啊，亦都有即整嘅心太丸。甜品都好豐富，最靚咧就係有聖誕主題嘅蛋糕啊，亦都有好多款嘅曲奇，仲有細杯裝嘅甜品。朱古力噴泉都有，另外仲有生果。入到嚟呢區，右手邊係熱分，左手邊有幾款嘅點心、蒸鱔，仲有燉湯。呢個就係粉麵區，最特別咧，佢就有龍蝦喇沙添啊，仲有3款嘅燒味。再入嚟呢個區域，除咗有火雞，大家記住咧係有新鮮嘅蒸龍蝦，就喺呢個位置排隊。呢度咧係有成4款嘅龍蝦菜式啊！第一款係蒸龍蝦，第二款係頭先嘅凍海鮮區，仲有龍蝦嘅伊麵同埋粉麵檔嘅喇沙龍蝦。再嚟就有乳豬，有多款嘅切肉，包括羊架同埋和牛。之後有幾款嘅熱分。去到最尾有今日一個特別嘅菜式啊，係香煎虎蝦、和牛及煎鵝肝朱古力汁。我哋首先試咗呢個先，最後咧我哋會講埋唔同日子嘅價錢同埋優惠。呢個係新嘅菜式，嚟到咧係必食㗎，因為有虎蝦，仲有鵝肝，下低呢個咧係和牛嚟㗎。鵝肝咧其實另外嗰邊都有得攞嘅。和牛咧我覺得係幾好食啊，油香感十足，牛尾咧亦都係好香啊。個蝦咧亦都係幾大隻，再試咗個海膽意大利飯，個飯咧都幾香幾濃味啊！再加埋個海膽真係唔錯啊，亦都較少食得到咁嘅配搭啊！
乳豬幾好食啊，個皮咧係幾脆噶，入邊嘅肉咧係半肥瘦咁樣，而且我見到咧食完之後即刻有 review 啊，食到最尾嘅時候咧，亦都仍然有乳豬嘅供應，大家唔使擔心。再試下和牛，見到入邊咧都好嫩粉紅色啊，係幾腍嘅，而且咧帶有牛味，有些少嘅油香。羊架都煎得唔錯，係幾嫩嘅，入邊咧都帶有粉紅色，有些少嘅羊味。低溫慢煮牛柳配朱古力汁，唔知係咪擺耐咗啊？燒得咧輕微有啲乾，調味咧係足夠嘅。再試下凍龍蝦，龍蝦咧就唔算話好大隻啊，因為佢呢度嘅龍蝦有成4種嘅煮法，大家可以揀食新鮮即蒸嘅龍蝦都得。蟹腳我覺得係中間嘅質素，唔算好肥美，亦都唔算話太瘦啊，亦都冇過鹹嘅情況。海蝦咧算係正常嘅，唔會話太細隻。食到中段嘅時候，我哋先攞全場最主打嘅新鮮即蒸龍蝦，當然係較多人排隊啊，因為即蒸嘅關係咧都要等佢蒸出嚟嘅。但係等候時間都係好快嘅啫，蒸出嚟咧都會將佢開邊，攞到手嘅時候咧真係好熱啊，肉質咧係更加雪白嘅，睇到啲膏咧都係好新鮮啊，食落去係好濃嘅龍蝦味，啖啖肉咁樣，而且個龍蝦鉗咧好大隻啊。個殼亦都有少少整脆咗，方便你去食嘅。呢個蒸龍蝦咧嚟到真係必食噶。另外一個特別菜式就係海膽魚子醬紫菜塔河，上邊嘅海膽咧真係好多啊，再加埋魚子醬個香味，配搭少少嘅紫菜同埋飯去食，將兩樣最好食嘅嘢放落口啊！海膽一啖食落去咧真係好多，好滿足啊！攞咗3款嘅刺身，三文魚咧係一貫嘅肥味啊，切得亦都係好厚。另外2款我覺得係好新鮮啊，譬如帶子咁樣，首先咧係好大粒啊，亦都食到咧係有鮮甜味。紅蝦咧通常都好容易會腥㗎，呢一隻食落去唔單止冇腥，仲帶有啲啲嘅甜味。鵝肝都好厚身，但係唔算話太大嚿嘅，我覺得佢可以再煎香多少少就好啦。蒸鱔咧都幾好食啊，有少少嘅椒絲，令到咧有些少嘅辣味，又唔會話太濃嘅。鱔咧亦都係好肥美多肉啊。龍蝦伊麵，每條咧伊麵都掛住醬汁啊，龍蝦亦都係啖啖肉，味道咧係好足夠嘅。呢個燒三文魚咧幾好食啊，燒得幾香嘅，而且用咗個好似白汁咁嘅去調味，令到味道咧更加豐富啊。再試下甜品，心太軟咧係即刻做㗎。強烈推介大家係要加埋雪糕啊！我要咗 Gelato 嘅薑味，雪糕薑味咧係幾突出啊！凍凍地加埋心太軟好夠熱，而且咧真係流心㗎。心太軟嘅朱古力味咧亦都係好濃啊！聖誕曲奇咧有好多款啊！攞咗聖誕樹、薑餅人同埋一朵花嘅曲奇，不過曲奇咧唔算話太鬆脆嘅，但係造型咧都好可愛啊！開心果朱古力泡芙。泡芙表面上咧充滿住開心果碎粒啊，入邊咧亦都有開心果嘅慕斯，完全食得到開心果嘅味道啊。Tiramisu 正常嘅水準，上高咧亦都有聖誕可愛嘅造型啊，都係唔錯。紅絲絨蛋糕，紅色嘅蛋糕咧顏色係好突出啊，質感咧係非常之軟腍，中間夾咗一層奶油嘅，上邊亦都有聖誕樹朱古力嘅裝飾，味道咧係幾好啊，唔算話太甜啊。菠蘿檸檬椰子蛋糕，上高有個金色嘅扣朱古力嘅裝飾，係好靚啊！蛋糕嘅口味咧有檸檬同埋菠蘿，仲有椰子啊，好似食緊檸檬撻咁樣，有淡淡嘅椰子味，但係佢真係一件蛋糕嚟嘅，酸酸地係幾開胃。抹茶木糠布甸，抹茶木糠係好香啊，唔會帶有苦澀味，好似抹茶朱古力味道嘅感覺。木糠咧有好多白色嘅忌廉，顏色咧好靚啊，味道亦都唔會話太甜嘅。抹茶林明頓蛋糕，一粒粒正方形嘅蛋糕，上高有啲椰絲，中間咧就係抹茶嘅蛋糕嚟嘅。最後我哋講埋價錢，喺萬麗海景酒店嘅官網入邊，最低咧係有8折嘅優惠，都會係售完即止㗎。12月24、25號，即係平安夜同埋聖誕夜呢個時段，5點半至到7點半係有8折嘅優惠，成人咧係889蚊，而8點至到10點嘅時段咧係有85折嘅優惠，成人嘅價錢係1128蚊。12月26號6點半至到9點半85折嘅優惠，成人係938蚊。12月31號除夕日85折嘅優惠，成人係1033蚊。
仲有自助午餐嘅優惠，大家可以喺官網嗰度參考下。好啦，今日我哋食完萬麗海景酒店嘅 Food Studio 之後呢，以自助餐嚟講，最受歡迎嘅幾款食物都有龍蝦、蟹腳、麵包蟹、鵝肝、海膽、魚子醬都食得到。一定要講嘅就係佢嘅新鮮即蒸龍蝦，真係數得出全香港咧有幾多間酒店係有即蒸嘅龍蝦，味道咧真係會好食好多。而且龍蝦嘅菜式咧有成4款啊！海膽魚子醬、紫菜塔河都係一個食材貴、豐富嘅菜式。另外燒乳豬、燒和牛、羊架、蒸鱔等等嘅菜式咧都係好食啊！而且最緊要就係無論佈置同埋菜式咧都有聖誕嘅氣氛，特別係甜品食到一啲聖誕特色嘅蛋糕，個聖誕氣氛咧係特別濃厚啊！希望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嘅分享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！記得 comment、like and share。記得一定要 subscribe 訂閱，我哋希望得到你嘅支持，撳埋隔離個鐘仔，同埋 follow 埋我哋 Facebook、Instagram。拜拜。